上一集就同大家介紹咗 Billy 啦，咁其實今集呢仲有8條問題未答嘅。上次係答咗7條問題，今日我哋由第8條問題開始。究竟細路仔點解1歲就要開始睇牙醫呢？有啲病人真係睇住結婚，睇住生仔。嚇！我哋講1歲就帶你嘅 BB 過嚟㗎啦。 1歲出咗牙未㗎？1歲出咗2隻，普遍上係有啲。咁點解呢？出咗2隻牙齒過嚟睇你啦。咁第一呢，爸爸媽媽最驚睇牙醫係咩呢？ BB 嚟到坐低，明明係有問題啊，但係佢喊啊，唔肯俾我睇啊。哦，你1歲就帶佢哋得閒嚟睇下，又冇咩做嘢嘅，俾你習慣下，建立個感情先，係啦，熟習咗環境先，係啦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可以趁呢個機會就教下爸爸媽媽有咩要注意㗎。哦，好似一啲育嬰班咁樣，係啦，即係唔係真係幫你整牙珠。我哋講換牙啦，5歲開始換，係即係BB 牙換甩咗，然之後乳齒轉到恆齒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其實3歲嗰陣，你嘅恆齒已經喺你骨入邊 develop 緊㗎啦。嚇！咁佢 develop 我要養分啊嗰啲嘢㗎嘛。咁你點照顧、點食啊嗰啲嘢都會影響佢 development 㗎。哦。所以3歲開始就好重要㗎啦。哦，即係3歲嗰陣就一定要睇清楚。最後就係其實咧，你成日叫人哋唔使嚟洗咁多牙，見咁多次，其實應該1年嚟幾多次洗牙？見牙醫同你洗牙係兩件事。係啦，我哋唔係嘅，我哋去洗牙就順便望一望咁樣啦。係啦，而家科技都越嚟進步啦。大家都開始贊同預防勝於治療啦。咁樣你檢查多啲冇事係一件好事嚟嘅喎。係。所以我通常咧新嘅病人入嚟，我就每3個月見佢一擺。3個月。如果翻嚟好啦，就好污糟啊！咁我就減佢你下個月就翻嚟洗牙啦，每個月洗1次啦。要睇嗰個人嘅情況係點。係啦，如果佢好乾淨咧，就拖到去6個月。哦 ，OK。如果6個月仲乾淨啊，就拖到去1年啦。哦 ，OK。選擇牙醫咧喺馬來西亞嚟講咧，有冇分唔同層次嘅牙醫㗎？譬如話某啲牙醫先至可以做，嗱我舉個例啊，我2個月之前我家姐住澳洲嘅，咁佢就嚟咗呢度，突然之間去揾我，因為佢本來就有朋友介紹咗去怡保嗰度做牙腳嗰啲嘢，跟住嗰度就牙髓治療係嘛？係啦，應該就係跟住嗰度嘅牙醫就話呢部分嘅嘢太高風險啦，你都去吉隆坡做啦。係原因係因為嗰個牙醫本身唔想剔呢個風險啊，定係某啲牙醫只可以做某類型嘅牙齒手術咧，或者係兩個講法都有，即係都 happen 嘅。講翻我哋讀書啦，我哋讀書畢業啦，基本上你聽過咩動牙根啊、種牙嗰啲咧，喺法律上嚟講，我哋係可以做嘅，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做得好。哦，咁就睇翻個牙醫啦。咁呢個我哋叫 GP 啦，General Dental Practitioner，即係普通牙醫啱畢業。係。咁每一科，例如動牙根、綁牙、做假牙，每一個佢都有佢自己嘅 master 嘅。咁每個 case 嚟到，如果真係好難，嗰牙醫有冇咩信心？好似我冇咩信心嘅話咧，我就會建議不如你愛揾專長做嗰樣嘢。你點樣形容你自己咧？我係 general， 但係就算係 general 咧，你都係你中意做嘅嘢。所以我就比較中意睇細路哥啦，綁牙啦，因為細路哥同綁牙係好靠近噶嘛。哦 ，OK， 所以綁牙啦。普通洗牙補牙，大部分人都識做嘅。箍牙，又係咪一種 specialist 嚟㗎？係，亦都係牙醫。一定有咁嘅 qualification 啦。牙醫都可以做，但係牙醫佢可以再進修，即係進修咗可以做仲難啲嘅 case，就係呢種啦。所以我就係話有幾多種層次去分咯，同埋我點辨別嗰個牙醫本身係真係識呢樣嘢咧？睇佢嘅 result 咯。但係最好嘅方法就係你去 check 牙，然之後佢又同你講你需要綁牙係因為你牙太密，或者係你調轉你拗。咁你就可以好有禮貌咁問下佢，可唔可以睇一睇你之前做過嘅 case 啊？即係同我類似嘅 case。咁樣你大概係由呢方面你可以睇到。OK。
即係有冇啲牙醫學會啊？佢哋有啲網站啊，我哋可以睇下。譬如馬來西亞裏邊嘅牙醫都會有，但係嗰個你睇唔出去手工啊，你睇得出去學歷。OK， 但係你睇唔出去手工。OK， 明白。OK， 咁所以最緊要都係referral 啦。我覺得揀牙醫，頭先你問揀牙醫嗰方面咧，你先愛揾一個你信得過嘅 general 嘅人。係。咁嗰個就係你平時睇醫生嗰個，你成日去門診嗰個。咁佢哋識嗰啲 direct 去你揾翻你需要個 specialist 啦。因為之前我聽過係有人好似唔係牙啦，即係去以為心臟問題，直頭睇心臟醫生。心臟醫生唔係係個腎，就去咁調嚟調去，即係冇一個 coordinator。OK，所以你嘅 GP 咧就係你嘅 coordinator。OK。有部分正話你講緊專科嘅時候，其實好大部分啲人咧就開始去做美容嘅牙齒，例如漂白啊。其實我上次嚟洗牙嘅時候，你講咗一句説話，就係話牙齒本身唔係純白噶嘛。係啦。咁其實第一漂白傷唔傷牙嘅咧？以前差唔多漂白10個9個都會敏感啊。嚇！而家越嚟越低㗎啦。但係呢方面其實都係牙醫做嘅嘢嚟嘅，係唔係一種美容嘅嘢嚟嘅？即係要有個牙醫嘅 qualification 先應該做到。即係其實譬如話我去漂白牙齒嘅時候，我要唔要睇下呢個牙醫嘅背景係乜嘢先咁樣咧？漂白就應該唔使。如果係做嗰啲而家咪有好啲貼片啊，係啦，陶瓷貼片嗰 veneer 嘅話咧，最好就係揾啲你覺得好似剪頭髮咁樣嘅，你覺得佢嘅審美同你嘅審美係match 嘅。有啲白都好離譜噶嘛。有啲白都好離譜。咁大家就咁普通一啲漂白嘅一啲好簡單嘅，嗰個未必一定係一個 qualified 牙醫啦。需要我哋都信係應該係牙醫，即係實質上做嗰樣嘢，即係我幫你漂白，即係搽膠、照燈、洗，即係我媽都做得㗎。係咯係咯係咯。但係點解我都係建議牙醫嚟做咧？係因為牙醫會幫你睇你適唔適合做。佢會判斷到，就唔係你叫我做我就照做啦。啱啦。因為其實我喺香港有啲舊同學都係做牙醫嘅，我幫襯去嘅時候洗牙咁樣咧，佢都係揾一啲護士同我做，唔係佢自己做嘅。咁樣就 OK， 因為咁樣我睇每個國家嘅法律係點啊？好似喺香港或同美國嗰啲，即係應該係一個 post 係叫hygienist。係，都要有咁上下嘅資歷先至可以幫你洗牙嘅。但係喺我哋呢度咧，就係就算影相，總之係喐到你牙咧，係得牙醫可以做啫。如果咪就犯法㗎啦。有啲國家就可以，但係技術上嚟講咧，做嗰樣嘢係唔難。去判斷你適唔適合做嗰個，就應該係牙醫嚟負責。係啦，同埋之後見到你啲咩問題，佢會講埋出嚟咁樣。係啦。OK。轉話題啦，如果俾你再選擇，你會唔會再做牙醫呢？我估我會啊。牙醫有乜嘢滿足感啊？或者係覺得你覺得冇入錯行呢？我係一個中意同人交流嘅人，然之後有咩行業係嗰個信任度，你第一次見嗰人，我就叫嗰人擘大個口，同埋只有你講，佢冇得講。係好 invasive 嘅一樣嘢嚟嘅，但係然之後我又見好多唔同人，即係每個人入嚟啊，即係我去 build 嗰個 trust， 我覺得好有趣。即係話，如果依家睇緊呢個節目嘅家長嚇，有個佢嘅細路仔將來係咪做醫生嘅時候，牙醫你覺得比起普通讀醫科啦嘅投資嘅時間啊、精神啊，會唔會多啲咧？或者係差唔多咧？係咪要讀咗普通醫科先至讀牙醫？我覺得我嘅答案應該會好似好串咁樣啊！讀牙醫係最難嘅，唔係讀牙醫其實最難嘅部分咧，係你家長有冇錢？係咩？點解啊？因為讀牙醫好貴㗎。係啊，讀牙醫學好貴。如果係 degree versus degree 嘅話啦，牙醫係貴過醫生㗎。你本身喺邊度讀㗎？我喺本地讀。係。我原本係想做嗰個 training， 2年半呢度，2年半喺澳洲。中學畢業咧就去 apply 啦。然之後我考英文，我英文考唔過啊！考唔過，你都考唔到，所以咪撈佢呢度。我真係緣分驅使之下就變咗做牙醫咁樣啦。但係一做落又覺得真係適合自己咁樣啦。係啦，不過家長們如果嗰度咧做牙醫其實係好好嘅，係因為
你愛你細路哥去揀一個行業係以後佢哋大咗又可以孝順你，佢哋自己又衣食無憂咁樣。咁牙醫通常95%都做到嘅，即係牙醫唔會餓死嘅。但係有樣嘢喎，第一你哋嘅科技一路變啦，有啲新嘢嘅時候你要去學啦，係啦。咁跟住你都唔係單止好似普通開藥俾你食咁簡單啦，你又要有手勢啦，係一個工藝嚟㗎啦。係啊，到咁上下，以你嘅認知，去到邊個年紀，即係你哋業界啦嚇，60歲、70歲，其實就已經有個困難去做到呢樣嘢。係一樣嘢嘅。我有一個師傅，即係我師傅啊，陣間如果你哋睇到呢度好多呢啲 design 啊，即係我陣間再睇啊，係咯。間隔嗰啲係我一個新加坡嘅師傅去有幫手嘅。哦，佢而家70幾歲啦，佢仲有見 patient 㗎。係啊，不過佢嘅價值咧就唔係佢手勢幾好，係去識得點樣去判斷呢個 case。因為好多人有問題㗎嘛，即係醫生，我做咗呢樣嘢，可以頂幾耐啊？有冇 warranty 咁樣啊？咁呢樣嘢就好有經驗啦，係啦。做你呢個牙可能有3個 option，即係邊個 option 最適合你，咁個經驗就入嚟啦。OK， 但係做嗰樣嘢其實唔難嘅，係嘛？我覺得普通如果練一練咧，牙轉個窿，放翻石灰粉去乾，即係補牙咁，就係咁樣啫嘛。每個人都做得嘅。但係嗰個經驗嗰度，所以老啲嘅牙醫咧，好多時我睇過係佢哋去見個 patient，做個叫 treatment plan 出嚟，然之後佢嘅徒弟或者手下就去做啦。係啊，你啱啱講開呢樣嘢，徒弟同師傅呢個關係咧，我喺美國 LA 嘅時候咧，都係咁樣嘅喎。我睇嗰個就係後生啲40零歲啦，跟住佢亦都有個師傅喺度跟住。其實喺呢個業界裏面，牙醫係咪真係咁樣一個師傅有個徒弟咁樣跟㗎？算係啦。個師傅點嚟嘅咧？你唔係去大學識佢㗎嘛？你係咪有時執業嘅時候要跟一個？有啲時候係 conference 啦，但係大部分嘅時候係你時頭咯。哦，即係做 job 你就跟咗佢，所以佢就係你師傅啦咁樣。係啦。好啦，我15個關於牙齒嘅問題咧都問晒 Billy， 佢都好詳盡咁喺呢2集裏邊答晒啦。結束今次 Billy 嘅訪問咧，我邀請咗佢為大家表演彈鋼琴啊！你睇下佢個反應。好啦，咁我聽講咧嗱，正話你就冇後悔過入咗呢個牙醫個行業啦。但係咧，你啲手勢咁好咧，其實我知你之前係彈琴㗎喎。係啦。所以特登今日咧嗱，陣間我哋咧會行個圈介紹下你呢個地方啦，即係師傅俾咗好多意見你咧。跟住咧，我想咧結束今日節目咧，就俾你彈一段歌出嚟。呢個我覺得咧就唔係個個牙醫做得到嘅。好，得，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呢度就門口啦，盡量俾大家舒服啲啦，即係冇太多同牙有關嘅嘢。咁係喎，真係人哋唔係幾似一個診所喎。係啦，大家都唔中意睇牙醫咁。第一步就盡量唔好 remind 佢哋係，因為你真係個琴咧，好似嚟學琴嗰啲兒童音樂班，呢個細路哥㗎。隔離有做開音樂班，係咯。咁小朋友過嚟就不如彈下琴，熟絡下，咁佢又比較願意俾我砌佢牙啦。哦，OK，即係呢啲就係一啲小技巧啦。點樣令到嗰個細路仔入到嚟嘅時候會驚咗，好似話哇好大件事睇醫生咁，真係好多公仔喎你。係咯，呢就係你師傅教你做嘅嘢。呢個咧佢就俾細路哥，呢個係客仔送嘅。哦 customer 送嘅係自己整嘅，用嗰啲recycle 嘅嘢，佢哋自己接嘅。哇，OK，即係過咗個隧道咧，我哋就入到嚟 treatment 嘅地方。幾耐啊？你呢個 clinic 喺呢度6年幾啦？你自己執業咗幾多年啊？我15年畢業，16年18年啦，8年啦。8年啦。咁頭嗰2年就會係我哋會去政府嘅診所去算係實習咁。咁即係呢個係你第一個自己嘅 clinic 嚟㗎咯？係啦。哦，OK。實習咗我都要出去同我舊老細打工打1年，都係學下嘢嘅。佢喺吉隆坡定喺新加坡啊？吉隆坡。哦，佢係新加坡人，但係吉隆坡。唔係，嗰個係新加坡嗰個師傅係第2個。哦，第2個師傅，你有幾多個師傅㗎？
牙醫應該係有3個我會叫師傅。哦 ，OK。每個好似頭先我哋講唔同嘅專門，即係好似武功咁。係啦，一個武打，你就係張無忌。係啦，咁啊學晒佢。咁呢個就係 treatment area 啦。係啦。頭先陣間呢個係特登真係要用好白嘅光做呢啲嘢咯喎。即係個 lighting 都有。係啦，係有原因嘅，因為我哋盡量做到越接近陽光越好。哦。因為咁個色水你襯色嘅時候就比較真實啲。咁咯。OK。然之後我哋有3間房啦，3間房，第2間都係做同一樣嘅 treatment 嘅嘢。係啦，呢個第3間。OK。然之後呢個摸咗會有好暈㗎，大笨象。我冇摸得㗎。摸得啊。咦？佢 pat pat 嚟㗎喎。係啊。我覺得好地嘅，即係好似個大笨象太肥啦，佢撞入個牆啊，出唔到嚟啊！喺 Cambodia 嗰係啦。呢個 toilet 咦好靚我哋 toilet 啦，入邊就係食飯嘅地方啦。OK。呢度就俾你休息嘅地方啦。哦 OK。係啦。So 咁呢度淨係得你一個執業咯喎，因為有啲牙醫好似會唔會？有啲醫務所就有幾個醫生咁噶嘛。我呢度咧就包括我有2個長駐嘅牙醫，然之後有3個係頭先我哋講specialist，即係專科。佢有3個咧係我哋有 case 佢哋食過嚟嘅。OK。咁呢度係消毒係啦，消毒嘅地方。OK。咁呢度就係 X-ray 啦，照 X 光嘅地方。OK。大致係咁。然之後呢度係 meeting room 啦，一時俾客人坐，然之後有時就係討論嘅地方。OK，同客仔如果去 case 場啊，就唔會坐住喺嗰度，好驚啊呢度。OK，你自己諗㗎呢度啲設計、顏色啊、材料。我師傅有幫手，然之後有 designer 啦。哦，有個 designer 係咯，我覺得應該有個 designer 搞過嘅。然之後我覺得比較我哋做唔同啲嘅係呢度個 doctor office 喎。係喎，嚟俾你睇下。呢個係我哋嘅心臟地帶喎。心臟地帶好亂啊，好亂。嗱呢個就真係似一個。呢個係 Doctor Kelvin 啊。Hello，Kelvin 你好。係啦。哇！呢個真係似一個醫生坐嘅地方。係喎。So 頭先講到呢度有一個比較唔同嘅係我哋特登間開waiting area 同埋 treatment area 咁。做緊 treatment 嘅人咧，就會聽到出邊好嘈啊，好似好花嗰啲聲，係啦。出邊等又冇咩聽到喎，咁又冇咁驚啦。哦，OK，即係轉換呢個隧道就係轉換下心情嘅隧道。你哋讀牙醫嘅時候要讀埋心理學㗎，我覺得你好多嘢都照顧人哋點樣諗嘢。冇啊，其實係應該㗎。你嚇，如果有邊個睇過呢個視頻嘅係做教育嘅咧，真係好重要㗎。心理學仲重要過你手勢啊！手勢你唔好，你咪學咯。係。但係你照顧到 patient 嘅感受啊，好重要啊！好啦，我哋喂彈琴啦要。哦，係喎，彈琴啊！嗱，你其實會唔會間唔中都喺度彈下琴㗎？會。早上如果我早嚟，或者我遲翻。OK。我聽講你彈琴係好細個開始學㗎咯喎。7歲，我同我媽講，我唔做牙醫，我係做鋼琴師㗎啦。係咯。但係我媽又講：你咁懶練琴，你做唔好啊！但係其實喺呢個階段，你可唔可以2人都做嘅咧？你都事業有成咧，叫做可以嘅。咁我媽嘅嗰個理論咧就係你彈琴好難揾到食。咁你而家揾到食啦嘛？所以佢又講：你做牙醫揾到食，唔代表你唔彈得琴啊嘛。所以咪咁樣咯。好啦，當係嗜好咯。咁呢首係咩樂曲啊？其實揀一首，譬如話有啲意思嘅啦，例如係你第一首學識嘅歌樂曲，又或者係你表演過俾最重要人物嘅一個樂曲。哎呦！我聽講你好似表演過一啲好重要嘅人物聽嘅喎。係啦，我哋但係都好簡單㗎。唔緊要啊，即係大家都識呢首歌啦嚇。
嗱，冇笑我啊！唔好笑我啊！